好，咁今日我哋做呢個港式嘅西炒飯。咁咧我哋今日就俾午餐肉粒。咁你中意咧可以俾火腿粒啊，俾腸仔粒啊嗰啲都可以嘅。咁同埋俾粟米嘅，有啲人中意食青豆咧，就可以落埋青豆都得。咁而家開始。好，而家我哋煸咗啲菜碼先，菜粒、洋葱、粟米，俾埋啲番茄落去，俾少少鹽落去，少少水。好啦，跟住倒翻起佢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咧燒紅隻鑊，將啲午餐肉拉一拉油，咁喺屋企咧可以煎都得嘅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揼埋啲蝦粒落去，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晾一晾隻鑊，就可以開始炒飯啦。好，有啲雞蛋落去先。好啦，跟住落埋啲飯落去，我用細火慢慢炒開啲飯。好啦，炒乾啲飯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味啦。俾少少鹽，糖多少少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咧雞炒飯咧係要酸酸甜甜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埋啲茄汁。好啦，我哋擺埋啲馬落去。好啦，炒乾咗咧，我哋最後就加少少糖醋。跟住我哋攤開佢，煎香兩邊攞鑊氣。好啦，咁港式嘅西炒飯就做好啦。咁我哋咧炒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落茄汁啦，同埋要落夠糖嘅，因為呢個味型咧係酸酸甜甜嘅。咁最尾咧一定要攤開佢，辣香兩邊先夠鑊氣嘅。好多謝大家。